你有冇每一次唱高音嘅時候都覺得頂唔順，喉嚨好似攣緊咗或者扯住晒咁樣？唔緊要，今日 Miss Ho 教你3招高音嘅練習，幫你輕鬆解鎖靚靚嘅高音。3步練習分別係咦、哦、哼。第一個就係咦啦，試下好似好奇寶寶咁，咦咦，越嚟越高，呢個喉嚨就會放鬆晒啦。第二招就係恍然大悟嘅，哦哦哦，令到你喉嚨打開，把聲就更加通透啦。哦，第三招就係好似好嬲咁，哼哼，呢個咧就幫你練個聲帶閉合嘅。哼，你每一次哼嘅時候咧，你會覺得腰腹部咧係會縮一縮嘅。哼，試試，咦，哦，哼。呢3招融入練歌裏面，練習多啲，你唱高音嘅時候就會越嚟越舒服啦。每日練1分鐘，輕鬆唱出高音，快啲試下啦！